大家好，我係凌風，咁今日我哋嚟玩奇幻生活 I 同埋轉圈圈的龍和偷取時間的少女啦。咁我哋呢，今次嘅第一集呢，就已經係去到14 level 噶啦，因為我之前已經玩咗少少嚟，所以呢，而家呢，我哋去到進入長老樹的嘴巴，咁我哋開始去研究下點樣入去長老樹嘅嘴巴度啦。我哋今次要爆機啊！咁長老樹嘅嘴巴，好，我哋行去骨龍飛翔，飛去搖出島先。飛依度啊！係啊，係依度。飛啦，我哋有任務喎，話做晒啲任務啦。森林矮櫃。而家我哋要靠呢個傭兵去打怪，打啲蜜蜂，打3次怪物。我哋唔知可唔可以挑戰成功啊？好似有20 level 啊！我哋可能係卡關啊！一開始就。食啲藥水先。好，然之後我哋去依度。哇，好多怪要打，我哋唔知打唔打得贏。我哋一定要揈頭先至入到去。呢個唔啱嘅，我一搖頭先可以進入到呢個精靈嘅樂章。咦？呢個唔啱，呢度喺呢度啦。我哋14呢要點樣先可以刷高啲level呢？又唔係呢一個，都唔係呢一度，喺呢度。我哋嚟到呢個森林嘅嘴巴啦。
回一回血先，睇下打唔打得贏。噴眼啦，打佢！哇哇！復活啫！讀取存檔資料係唔夠打嘅，咁我哋點算呢？我哋會卡關啊！我哋咪升高啲呢去打呢？我覺得要升高啲呢啊！いいじゃないか。太多小怪啦！我哋耐心咁樣等待呢個爆機嘅時候。死啦！真係唔夠打嘅。哇，好撚難打。十倍呢，升翻啲嘢去。翻嚟啦！得啦，我哋可以打得贏啦！哇！19呢，瞬間升到，咁樣磨都磨得贏，靠嘅高超技巧。そうだね。
好，我哋去深處睇下先。我而家傭兵19呢？咩嚟㗎？破壞野草嘅臭小子！皮諾啊，哪裡？8個鐘，啲菜好順利，還好啦。我哋今次一定要打到爆機啊！我哋入出去外面，呢度有啲咩啊？呢度咩嘢都冇。出去外面睇下先。終於唔使卡關啦，好感動啊！精靈鋤頭喺邊度揾㗎？去杜吉嘅田啊！我哋而家去杜吉嘅田啊！哎呀，係咪依度呢？唔係喎，蕩失路添。行依邊。哇！殺咗啲蛇先。杜吉嘅田係點樣去㗎？又要返去嗰個森林。搖籃森林，我哋終於返到嚟呢一度啦。聲音變年輕。幫農夫煮餸啦。體驗一下做農夫啊！哦，就係咁嘅咋。好食啊，要享用啊！哇，蔬菜湯，美味嘅蔬菜應該係點做嘅呢？又去揾長老樹。又返搖籃森林，每次穿過呢片森林都幾遙遠。
喂喂喂！又要聽嗰首歌。邊個設計㗎？呢個咁戇鳩嘅？到啦未啊？又返去長老樹呢邊啊！大家一齊享用啦！太好食啦！湯嘅味道點啊？聲音變年輕。忘了初衷。精靈斧頭啦！精靈斧頭拎啊！哈哈哈！係咩事呢？剛剛嘅係花村啊！我哋要救嗰個邊個？做農夫啊，又耕田。邪惡大法師出現。返現代啦，我哋返據點先。永絕後話。
拔除妖怪。妖怪蔬菜，你邊度拔除啊？呢度。我哋得2個好友咋，我哋太少人。跳唔跳到落去呢？拔除妖怪蔬菜，去啦！19呢傭兵啦，連升4呢，我呢度好多礦石。加咗41斤。喺呢度啦，揾到啦。啊！收復成功啦！用咗1次㗎啦。皮膠成為寶物，我哋多咗個人。愛德華，佢喺度做咩呢？愛德華食咖喱飯。3個驚魂器恢復原狀。喂，呢個邊度嚟㗎？巨大深坑第2層，我哋得19呢啫喎。轉蛋成幼苗。3粒星，地下城。好多嘢玩喎，呢隻 game 睇嚟。係咩試圖呢？時之咩論呢？時之齒輪啊！大発見だ！將圖記錄起嚟。好，我哋而家去邊度呢？哇，有2個雕像嘅。呢扇門打唔開喎。再
最拿手係解謎，解嚟睇下咯。又係佢啦。啲煩唔煩？搭咗衣啊，爛咗佢食。愛德華又自己入咗去。黐線啊！又要返過去啦。我哋今次修復完個石像就完呢一集啦。執下啲又要返去過去，冇得飛啊！我哋唯有繼續向前行啦。幾大啊呢個地圖？每一賣400幾蚊啦。8咧。走啦，唔同你哋打。又要返去過去嘅時音村。我哋又要揾返條龍啦，骨龍飛翔，時音村移動。又返嚟啊！你哋。そうだね。あんた。又揾雷姆傾偈。行錯咗添，隨風前行。
唔係行呢度喎。係咪呢度呢？好，我哋向前行啦。揾到雷堡啦！時之石做成頸鏈。收服石像應該擺頭咩？利姆雷朵啊！ラノア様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時之齒輪，我國嘅傳說。時之齒輪所推動。好，我哋即刻落去研究下時之齒輪喺邊啦。跳唔到上去添，再去揾骨龍。こんなお話をしていますか？時之力嘅神龍啊！好，我哋今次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次就去揾熱帶島，中意就俾個 like 我哋下次再見。